Novia 浴缸咧，佢呢一款係屬於一個唔帶氣泡按摩嘅版本嚟嘅。咁呢款浴缸除咗可以遠程控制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跑道型嘅水底氛圍燈，一共有7隻顏色嚇。依家我哋設定嘅係一個循環模式，係佢使用嘅時候，佢不斷根據佢自己嘅程序啦去切換啦。同時咧，呢款浴缸嘅花灑係咪好得意咧？佢隱藏喺浴缸邊上面啊，亦都唔需要過多嘅操作，只要撳一撳花灑掣嚇，佢就會變成花灑出水。平時唔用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將佢用佢內置咗一個彈簧，跟住將佢返回佢嘅花灑倉啊。設計師咧好暖心咁樣設計咗一個可以旋轉嘅花灑頂嚇，咁令到咧你埋去有時錯咗位嘅時候，佢亦都可以好平順，可以復翻位嚇。咁大家靜靜咁欣賞下呢一個 Novia 浴缸帶俾你嘅一個享受啊！Loving strangers, loving strangers, loving strangers out loud. Love is dangerous, love is dangerous, love is dangerous out loud. 咁高顏值嘅恩仕產品，你仲唔快啲嚟睇一睇？裝修要用靚嘢，記得嚟揾我啦！